突發啦，兩隻小貓喺度打交啊，就俾大家睇下咩叫一地貓毛啦。呢隻黑貓警長佢都好牛精噶，我見到佢先撩阿吉貓仔嘅，搞到人哋惡晒，跟住自己呢又喺度發神經喎，點嚟點去。你睇下佢有發功啦，有發功啦。黑貓警長採取嘅套路就係先挑釁再喐手，搞到阿吉呢癲晒，仲咬佢條尾添，陰公。阿吉都不甘示弱，打返個靚筋斗先，睇下幾多毛喺個地下度。佢哋廝殺完嘅場面啊，有一個後空翻，直接打中要害。阿吉想反擊，但係俾佢打，拎住一齊打。阿吉可能諗下，嬲啊，再打佢。兩隻貓不甘示弱，但係體型上呢，阿吉係有優勢嘅。但黑貓警長佢當差嘅，蚊子刀嚟講呢，佢犀利啲，最後都係要我收拾呢個殘局。唉，真係呢。